Hello， 大家好，我係黃阿寶。相信大家屋企咧一定蒸過水蛋噶啦。今日咧就整個三色瑤柱蒸水蛋。點樣令到佢滑咧？如果大家進取啲嘅，一份蛋就2份湯或者2份水都冇所謂啦。如果安全啲嘅，就一份蛋就份半水，咁就安全噶啦。如果大家太保守嘅，一份蛋一份水咧，咁出嚟個質感口感咧就太硬啦。我今日示範個一份蛋就份半水嘅俾大家睇下。我哋屋企有量杯噶嘛，我哋所謂一份咧，我哋唔需要用磅去稱嘅，攞量杯量出嚟亦得，或者攞個飯碗去打啲蛋出嚟亦都得。譬如話，我哋打出嚟嘅蛋啱啱好一個食飯碗嘅，咁水咪碗半水咯，係咪？200g 嘅蛋就50g 到一隻。好啦，我哋就打散先。打嘅時候咧，大家見到我就唔係兜圈嘅，個筷子離開個蛋咧，咁不停咁轉圈咧，咁樣不停咁轉圈，入咗空氣落去咧，咁就好多泡噶啦。見到未啊，大家？咁就出嚟呢個效果咧，就轉頭撇泡咧，就要嘥啲時間啦。如果大家唔想咁多泡嘅，黐住喺個碗底度，咁前後咁樣去發佢，咁啲蛋咧一樣可以散嘅。份半水啊嘛，份半水幾多？200再加100，咪即係份半咯，係咪？我哋咧就用熟水，即係用呢個滾水都唔緊要嘅，300呢度。好啦，我哋調味啦。咁調味方面咧，我哋有鹽啦、雞粉同埋糖。鹽咧半茶匙 OK 嘅啦，糖咧就1/4茶匙，雞粉咧都係半茶匙。攪勻之後，將啲滾水有味嘅水啦，倒落呢個蛋漿度啦。如果大家撇泡撇得唔乾淨咧，屋企有火槍啊，可以用呢招，開咗個火槍去，咁對住啲泡，用火彈一彈佢，咁完全1秒都唔使，完全爆破晒啦。通常我哋蒸水蛋咧，1寸厚左右就 OK 嘅啦。但今日咧，我哋就玩少少花神。咁蒸咗個底先，轉頭咧就將呢個皮蛋啦同埋鹹蛋加埋瑤柱擺喺面度。點樣擺咧？轉頭分曉。我哋封保鮮紙攞去蒸咗先。好啦，跟住攞去蒸啦。擺上去都我哋觀察個碟啦。如果譬如話某個方呢邊高咗，我哋撳一撳先。咁先蒸。我個人中意咧就用保鮮紙啊，即係可以入得微波爐嘅保鮮紙去蒸呢個水蛋啊。咁有啲朋友仔咧就會冚錫紙嘅，但錫紙咧有個問題就話喺錫紙之間咧嗰啲接位度咧會有水蒸氣入到去，入去之後咧跟住滴落嚟咧，嗰啲倒汗水咧就會將個蛋嘅面頭咧化咗啦，咁賣相唔靚咧，再加埋嗰個有嗰啲蜂巢形象出現啊。好啦，咁而家我哋蒸佢啦。呢個碟咁計咧，大約直徑8寸嘅碟，咁蛋漿就1寸厚啦。咁我哋蒸佢大約10分鐘左右，咁轉頭再倒埋第2針落去。好啦，喺蒸緊嘅時間咧，我哋就準備埋呢個蛋黃。好啦，我攞1粒鹹蛋去蒸熟先。另外一隻鹹蛋咧，我切粒啦。鹹蛋方面咧，大家都知道啦，喺街市啲雜貨鋪咧，佢有啲真空包裝嗰啲鹹蛋啊嘛。咁嗰啲鹹蛋咧，因為佢經過高壓過嚟咧，啲蛋黃油咧會走晒噶啦。咁最好都係用新鮮鹹蛋最好啦。好啦，呢個皮蛋咧，我哋就將佢不規則咁切啦。咁呢個形狀咧，我哋叫鑽石形嘅切法，個邊係3個邊嘅。咁喺酒樓咧就切正方方啦。原粒嘅鹹蛋黃，咁蒸咗5分鐘，咁佢已經有5-6成熟噶啦。跟住我哋就攞出嚟。好啦，呢個水蛋蒸咗10分鐘啦，咁我哋起咗出嚟先。而家滑如鏡啊！我哋將啱先呢粒原粒嘅鹹蛋黃擺喺中間度 ，crystal 型嘅皮蛋粒啦、皮蛋角啦，係啦，
呢一切一粒嘅鹹蛋黃咧，咁佢因為個 size 比較細啊，咁轉頭蒸嘅時候咧就好易熟嘅。好啦，啱先咧就我哋用咗4/5嘅蛋漿蒸咗個底，跟住我哋剩低1/5咧，係啦，我哋好小心咁倒埋落去。嗱，呢1/5咧有多嘅人就冇俾晒，我哋好小心咁慢慢倒。好，跟住我哋揼埋呢個瑤柱落去啦。瑤柱最好咧，我哋臨最後尾先咁樣揼落去。如果太早擺落去咧，個蛋漿啊，我哋倒埋嗰1/5嘅蛋漿嘅時候咧，佢會撞到散晒，有機會側埋一邊。係啦，咁我哋就最後先慢慢揼，睇下邊個位需要嘅，我哋就擺多啲落去。嗱，瑤柱咧，嗱我嘅做法咧就屋企咧長期會有一兜喺度嘅，因為有時有啲菜式咧，譬如炒桂花、瑤柱炒桂花咁嘅，用呢瑤柱啦，係咪？咁嗱個做法就係提前一晚浸佢一晚，然之後咧就第二日蒸咗9個字。假設我哋整30粒計，我哋會留起一半，即係15粒原粒嘅，跟住剩低嘅15粒咧就攞嚟整散、捽散佢，好似呢啲咁。有時我哋炒飯啊，或者呢個瑤柱炒桂花，我咪用得着咯。如果蒸好咗嗰瑤柱擺雪櫃咧，可以擺半年都唔怕嘅，只要擺冰格。而家就唔使蒸10分鐘咁耐啦，因為個底咧又熱，咁再加埋個面頭嘅蛋漿咧好薄啊嘛。咁我哋大約蒸佢5分鐘 OK 嘅啦。好啦，5分鐘就過去啦，跟住我哋就打開嚟睇下熟唔熟先。如果個蛋咧佢偏米黃色就 OK 啦，就熟噶啦。咁如果個蛋漿仲係好橙咧，就未必熟。跟住我哋用個毛巾包住個手，係咪？咁唔好拎出嚟住，喺度震一震佢。如果嗰啲液體唔會話流嚟流去嘅，咁就 OK 啦。咁呢個豉油咧唔係就咁斟落去嘅喎，因為咁咧就偏濃味偏鹹嘅喎。係啦，我哋攞1茶匙嘅糖，半茶匙雞粉，攞1湯殼嘅滾水擺落去，半湯殼嘅頭抽，係啦。咁呢個豉油咧帶少少甜身。好，跟住我哋落少少花生油啦，或者屋企大家有熟油啊、葱油都冇所謂嘅，係啦。但麻油我建議大家唔好落，因為麻油咧個味道咧會太勁啊，會蓋過晒啲材料味道。跟住我哋落埋呢個豉油啦。哇！嗱，呢個豉油咧其實都可以攞嚟蒸魚嘅。有時我哋蒸魚豉油咧咪帶甜身嘅，就係呢個啦。好，跟住俾少少葱花佢。嗱，呢個我會形容為立體少少嘅3色蒸水蛋，搞掂咗啦。希望你哋屋企都會試下啦。睇下個凍油嗰個質感幾犀利，有不少豉油，好似豆腐花咁啊！嗱，呢個其實未係最靚、最滑嗰個口感啊！如果大家想再滑啲咧，一份蛋就2份水，咁啊非常之滑啦。但呢個我相信，如果屋企嚟講下，做到呢個效果都相當之唔錯啦。加埋啲鹹蛋嗰粒先。導演有冇白飯啊？整碗白飯你啊嘛？好。